身材啊？係啊，咁多日你都唔去捧下我場，今日去啊？唔好啦，我一陣要去入碟。今日啫，咁平時咧，你一個人睇算唔怕寂寞啊？我從來都歡喜靜嘅。唔係啩？我知，有人喺處陪你傾偈係咪？邊度有啊？芬姐，我知你同阿福啊都唔知幾好朋友啊。哦，朋友我就承認，不過好字就唔講得啦。佢都唔錯嘅嚇。佢㗎？咦？你點知㗎？我靠撞嘅啫。哈！你咁曳係嘛？有乜好玩啊？啊，做翻姐，師侄，阿玲玲啊，我哋夠晒鐘㗎啦。啊，係噃，嗱，俾翻你啦。我哋去啦，咁唔阻你哋傾偈啦嚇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真係好笑啊！你係笑得落啦。黃小姐，我支歌寫起啦。係，俾我睇下。我落亂寫㗎咋。啊，福哥。啊？真係唔錯噃。你唔好笑我咧。真㗎。福哥，我一陣你入唱片，我想入埋呢隻，你唔知要幾錢酬勞咧？得你肯唱，我已經萬幸啦，仲敢要錢咩？不過我有一個少少嘅要求。咩咧？我想同你去睇下點樣錄音，唔知會唔會失禮你咧？福哥，個人要人窮志不窮至得㗎喎。咁啊係嘅。假如我真係一曲成名，發咗達，咁唔知你仲肯唔肯同我做朋友咧？咁啊？哦，如果你唔肯嘅，我情願一世都做侍應生啊。哦，咁又唔使。如果你肯發奮做人嘅，將來做到經理都唔係奇㗎。嗱。哦，係，佢又係咁。嗱，我而家去換衫，同埋你一齊去啊。好。唔錯，值嘅。阿君都好應該同佢慶祝下嘅。咁就係，咁啊應該嘅。不過佢哋仲要住幾耐㗎？你衝呢個經理，衝咗好多銀紙㗎嘞喎。咪就係好彩佢話今晚搭夜船走啦。我甩爛啦。咁佢個大佬都。哎，又遇到個網站，知邊個啊？嘢，阿董呢個頭，我見你就冇董啊，假台。哦，我翻入親戚。哦。做咩啫？好暈啊！一有你睇。董嚟咗。都唔知揾到幾耐啊！你想買個5架開箱車合同啊？嚟，揾張整好咗啦。喂！哎呀，喺呢個時候喺呢笪地方啊，傾得生意，你唔好阻住。喂，董事長係嘅啫，我哋做經紀人咯喎，梗係想生意快啲斟成噶嘛。你想斟生意嚟啊？去我寫字樓斟，而家你唔好阻住我。喂，傾住先，董事長，傾住先咧。喂，得你傾住，書商點啊你？呢種話唔係講你有好多數你啊，咁大陣仗。老伯，我呢度嘅私家偵探，你有咩事咁話俾我聽，即刻搞掂。咁好極啦。你就係佢啊，騷擾我。費心你同我搞掂佢，得。又係你？乜你成日揾啲麻煩我搞㗎？俾眼珠！我話俾你聽，以後唔準你嚟呢度。咁點得㗎？你張經理有張合同仲未簽㗎噃。佢幫襯你，自然會揾你㗎嘛。春菜，你行唔行啊？行咪行啦，大佬。不過呢單生意咧，我就老虎打隻蟹都做成嘅。
咁行啊！